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就嚟到 FFV 嘅第97集，就係介紹呢個利東站。咁我哋開始今日嘅旅程啦。請勿靠近車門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. 下一站利東，右邊嘅車門將會打開。Next station, 利東。Doors will open on the right. 咁好啦，我哋就嚟到呢個利東站啦。歪咗少少。咁利東站呢，就係橙色作為主色啦。咁呢，就同呢個港島線西延嗰啲站呢，個設計有少少似啦。咁啊呢邊就係1號月台往海怡半島，對面2號月台往金鐘啦。咁呢，利東站就返咗落去呢個地底啦。咁利東站呢，利東站就島式月台啦。咁我哋上去睇下啦。咁呢度就有個洗手間啦，呢度就有部 lift 啦，當返去頭先嘅月台嘅啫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睇下出閘睇下啦。咁呢，就呢個係 boy 出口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睇下呢個 A 出口 A1 啦 A2。咁跟住我哋就睇下啲商店啦。呢間就係好便宜嘅餐廳，利東站分店，麵包1蚊。跟住呢個呢，就係麥當勞熱朱古力18蚊。跟住呢個呢，就係都會入咗人嘅我記得啦，係敏華冰廳。咁呢個利東站又係好快介紹完啦。咁呢，下一集呢，就係最後一集啦，就係介紹呢個海怡半島站。下一集就大結局啦。係啊，咁我哋利東站嘅介紹都到呢度啦。咁我哋2日之後海怡半島站再見。拜拜，see you later，sayonara，再見。